開列車，我哋去到另外一個景點。太太嚟過，咁姚亦圖咧就係10幾年前嚟過，已經唔記得咗係咩景象啦。呢度有海洋列車留影站啦。We take the express. It's like we take the cable car. Oh, like that. Oh, To go to another place. we already go to another place. Like go travel with the cable car. We at the high ground now. 呢個咧就係海洋列車翻去回程嘅。咁而我哋咧嚟到呢度咧，攝影一下先。蔚藍海洋之旅啦，嗰度係另外一個入口啦，估計另外一個出入口。呢度係一架好似旋轉型嘅cable car 咁樣升上去啦，觀光。動感天地喎呢度，我哋由地鐵站海洋公園站入口去到 C5 咧就係海洋奇觀 The Grand Aquarium， 跟住我哋搭呢一個海洋列車，我哋會準備去海洋天地。喺呢度，根據指示咧，海洋天地係由呢個方向去嘅，同埋仲有係沉沙探秘。我哋睇睇指示牌，反光，係啊，我哋向呢個地方邁進。我哋嚟到呢度咧，係睇雨林鳥啊！哇，zoom埋佢先，好特別喎嚇！不過隔咗鐵絲網睇得冇咁清楚咯。嗰度應該係佢巢穴啊，即係佢個竇啊，間屋啊。我哋嚟到熱帶雨林探險徑嘅入口，睇下啲咩歷險嘅嘢先。聽到有雀聲啦，大河媽媽，Mother River， 有豬茸啊，叫做豬茸，粵音係茸，呢個叫茸，豬茸，豬茸機啊。No。Not like me。哇！真係，我諗個豬字係侏儒嘅意思啊。Very tiny, very cute, very cute。有一隻喺籠裏邊。Yeah, they are monkey. Yeah, they are a species of monkey. They are so small, so tiny. That is a male. I can see the ball of him. He's a male。一陣間我哋會坐呢啲漂流船 ，drifting away。跟住咧會成身都濕晒，好似佢哋提供一次性嘅防水雨褸嘅。哇！有人喺度玩水槍喎。哇！原來有人經過嘅時間咧，佢就喺度灑水，睇下點樣？呢個撳掣就灑水嘅。哇！一身都濕晒咁咪，係嘛？咦？冇人玩，好，照灑水啊！濕晒，得咗，慢慢變黑都得，即刻變黑又得，得咗。呢度咧有赤掌遼榕，好得意啊個樣，入去睇下先。
係拉嘅。仲有呢度係熱帶雨林探險徑喎，有好多雀仔會自由飛行喎，即係話佢有機會屙篤屎喺你個頭嗰度嘅喎，會唔會啊？哇！我哋係咪去咗 Costa Rica？ 係咪去咗一個島嶼啊？南美洲啊 ？Costa Rica。喂，哇！推一圖喎，陸龜喎，陸龜啊，係啊，有喺度照緊燈，取暖啊，即係好似曬太陽咁啊。咁佢哋中意食菜同埋蘋果喎。係個咩動物嚟㗎？可以長得好大㗎，可能有200-300歲命。我哋入到嚟會見到。呢個係假嘅樹，呢啲係真嘅，即係模仿呢個熱帶雨林嗰個環境啦。咁呢度咧仲有一隻鸚鵡嘅喎，有隻靜啊嘛，有隻鸚鵡，影隻鸚鵡。Parrot 有隻鸚鵡，哇，好大隻。呢度係一個熱帶雨林嘅縮影，係關於啲植物啦。咁因為熱帶雨林長期係好濕潤，所以你會見到咧係有好多青苔喺度嘅。喺呢邊我哋亦都見到有樹蛙啦，浸住水嘅。熱帶雨林嘅環境係咁樣啦，模擬出嚟啦。呢度亦都有一隻蛙，有2隻，咦？真係假啊？唔喐喎，看似是真的。係啊，是真的。再休息。好多人係同鸚鵡影相啦，跟住我哋行到入嚟之後，發現哇 ，so many piranhas， 食人鯧啊！食人鯧 ，piranha。美國有出電影係講食人鯧游到去海灘嗰度咬死好多人。咁仲有另外一種倉魚啦，呢個名稱係欠奉嘅。呢啲水草啊！水草啦，咁域圖都種過水草㗎。屋企有缸魚啊，以前，而家就冇水草啦，變咗淨係一個所謂叫做鵝缸，即係話冇任何嘅石材啊、沙啊同埋水草之類嘅嘢，只係養咗啲金魚啦。嚟到呢個缸咧，我哋會見到係羽毛刀啊，呢啲叫做。係有得賣嘅，水族館有得賣嘅。魚街啦，嗱有一條琵琶，羽毛刀。咁呢個咧，大家睇就知啦，叫 discus， 又叫做七彩神仙。咁金九間啦，即係數佢有9間嘅。好大條嗰啲金九間都，咁養呢一個七彩神仙咧，係好緊要，水質要乾淨啦，同埋唔可以打擾佢哋。佢哋如果一受驚嘅話咧，就唔會進食，跟住咧身體會變得枯萎啊，變咗好深色，跟住就會慢慢漸漸死亡。呢個缸係有隻龜嘅，匿咗入去休息。咁大家會見到有模擬太陽嘅燈啦，同埋仲有一個暖燈嘅。嗱，因為龜咧係冷血動物啦，係咪啊？要研究下。咁佢哋係需要一啲嘅陽光去吸收溫暖嘅。佢而家喺度整緊個巢喺裏邊。有隻樹蛙，從佢嘅顏色可以判斷佢應該係有毒嘅。
poisonous。藍色樹蛙更顯得咧，其實係更加毒㗎，估計係嘛？你睇個 pattern，睇佢個顏色，已經係警告咗你，佢哋唔係一啲食物鏈裏邊你哋隨意可以食嘅嘢。嚟到呢度咧，我哋會見到有射手魚啊，射手魚呢啲叫做橫帶射水魚啊。佢哋會噴啲水柱啊，砰咁樣，譬如嗰隻烏蠅咁樣，砰打隻烏蠅落嚟，跟住食咗佢嘅。咁另外一種咧就係伊利安島薛倫銀漢魚啊，皇冠沙丘有冇啊？嗱，皇冠沙丘我哋叫做三間鼠，呢度有條琵琶。呢啲就係銀漢魚啦，哇，好靚係咪顏色？幾美麗啊！見到咧，佢哋係傾咗個投射個平係啊，即係三間鼠水面，即係佢哋係射手魚。哇，好大條呢條都，哇呢條，咦，惡雀舌啊，惡雀舌啊，嗰兩條係兩條好大嘅倉魚，過去睇下先，好大嘅倉魚。哇！嗰條惡雀舌有成1米幾啊，係啊，好大條啊！但係有多山坑魚啊！哇！呢條大到，哇！我隻手擺喺呢度，拳頭咁大，你諗下佢幾大？個比例你睇到啊嘛？好啦，我哋睇睇個名。呢啲叫銀板 ，Pacu， 嗰啲銀板好大條嘅，叫銀板。咁啊，仲有福鱷啦，咁呢個叫海象魚啊，佢叫做海象魚，但我聽過係叫惡雀舌嘅。You see how big it is? Yeah. Wow. He's resting. 喺度休息緊啊！哇，大到啊，好似直頭好似 crocodile 咁大啊！呢度有巴拿馬嘅金黃蜘蛛喎，咁究竟隻蜘蛛喺邊度咧？就睇到蜘蛛絲嘅，睇到啲網，但係蜘蛛去咗邊啊？看不見，睇到呢邊啦，所羅門粉紅食鳥蜘蛛，食鳥喎，而家係講緊。隻雀都食到？唔係啊嘛，雀都食到？係咪啊？好大隻啊！隻蜘蛛。哦，喺裏邊啊，喺裏邊。係啊，好大隻啊！哇，雀都食到，咁啊好犀利！呢隻。哦，呢隻啊。邊度啊？秘魯巨人蟑螂喎。哇！真係大隻，哇！手指咁長啊！你諗下，幾大隻？好似睇個樣幾溫順，嗰隻有啲唔同啊，呢隻有啲唔同。個樣好似好溫順喎，可能有啲人咧會養嚟做寵物嘅。好啦，跟住咧呢度咧就係智利紅玫瑰蜘蛛，咁睇下我哋有冇緣分咧見到，哇！喺度啊，喺度啊，睇唔睇到啲絨毛啊？個 size 都唔細嘅喎，都幾大隻嘅喎。有水俾佢飲啦。咁我諗定期咧，職員係會提供昆蟲俾佢食嘅。哦，佢都係捕鳥蛛嚟嘅喎。捕鳥蛛的外殼非常堅硬，當它們要長大時，便需要脫去外殼。這時候，它們的身體會變得柔軟，很容易成為其他動物的食糧。我哋見到一個水池，但係水池裏邊冇生物。
原來係一條巨蟒啊，蟒蛇啊！哇，好大條喎！哇，睇唔睇到啊？睇唔睇到幾大啊？幾粗啊？嗰度有個洞咧，就有啲嘅紫外光燈，因為蛇係冷血動物，所以佢哋要入去嗰度咧，係吸取身體嘅溫度提升嘅。好啦，離開之前再影一影個 aquarium， 特別係呢個好靚嘅 piranha 食人倉。屋企都想整一缸咁大嘅食人倉，跟住可能擺隻雞落去俾佢哋食。講笑啫 ，just joking。好啦，我哋準備出去啦。終於見到啦，隻蛇出咗嚟啦！呢條係咩蛇咧？又唔係青竹蛇，同中國嘅青竹蛇係唔同嘅。嗰度又有一條，呢度都有一條，匿埋咗。呢一隻係叫做蜜熊啊！係，雖然係叫熊，但係佢唔係熊嚟㗎，佢係一個好特別個族嚟個動物。哦。冚被啊！佢冚被喎，睇下佢冚被啊！哇，好犀利啊！哇，上去啦！攀爬同埋跳躍嘅能力啊，係好強嘅。嗱，跳過去。係啊，因為佢都係住喺嗰啲樹頂入邊啊，所以佢啊爬樹嗰啲能力都係。哇，好犀利啊！得唔得意？得意啊！好犀利啊！睇完未啊？咁佢哋係食咩食物㗎？佢哋野外都係食生果同埋嗰啲花蜜。哇，生果同花蜜。呢度咧，佢哋都會食唔同嗰啲生果，同埋啲菜嚟，同埋啲黃餅糖哇，嘅。一個關斗咁樣入去，哇，真係好靚喎！呢個動作。係，雖然佢哋睇到好可愛，但係咧要小心啲，佢仲係一個野動物。嗯。其實咧，佢喺口水尾入邊咧有一個好特別個細菌嘅。哦。就係呢種動物有嘅，冇其他動物有。嗯。所以如果佢咬嘅話，就會好痛啊！佢醫生都幫唔到你，因為佢都唔知係咩菌嚟。哦，根據阿哥哥嘅描述咧，佢話呢一種動物咧係唯一有一種細菌，係一種細菌喺佢口水嗰度。咁咧其他動物冇嘅。如果佢咬咗你之後咧會好痛，咁即使醫生都幫你唔到嘅。但係咧，因為美國咧，好啦，又係離開熱帶雨林嘅時間。Hello, my wife. What next we are going? Right that one. 哦，太太提議去 ride 呢一個全身濕晒嘅船仔。But where we go to get that boat? 我哋離開熱帶雨林探險徑。咁由於而家係黃色暴雨警告，所以咧嗰架咁樣淋到你一身濕晒嘅船係冇得玩嘅。咁而呢度嘅職員係啦，暫停開放，所以冇得玩呢架碰碰船。咁我哋轉移咧係去玩碰碰車嘅。